試完我發咗個關於日本大地震嘅夢。我啱啱6月8號去完大阪啦，我唔知因為啲咩事再翻去日本，跟住咧喺一個地鐵站，我準備落車行去前面個景點嘅時候咧，我見到地下一大灘血，咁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但係再行前嘅時候咧，覺得唔對路，因為咧開始好多車停咗喺度唔喐，咁我就抬頭望下附近啦，我見到停咗20幾30架救護車，跟住擔架上面都係 full 㗎，係可能5至10個人攤平瞓咗喺度，跟住咧啲人係着住啲好淺色，可能米黃色嘅衫啦，一式一樣，我唔知係喪服定乜嘢啦。咁我就覺得唔對路，好誇張喎。咁我就行去隔離嘅一間藥房，問幾個本地人發生咩事啦。我問佢 what happened 啦，有一個藥房行出嚟嘅人就話唔知發生咩事你，跟住就拎咗一張地圖出嚟俾我睇。我好有清晰印象咧，張地圖係指住中間一個位啦咁樣，跟住佢就話啱啱發生咗超大嘅地震。如果咁大嘅話，可能連帶2、3呢一度都遲啲會有事啦。咁我抬頭望一望，我就見到嗰啲 building 咧唔係超級高，但係好明顯係一個市中心嘅樣。咁之後咧，我就諗唔係啩，咁快啲走啦。咁迎面咧有一架私家車行過嚟，嗰一架車嘅司機咧係好似精神已經有啲黐咗線，跟住佢喺度笑，跟住佢架車係左歪右倒咁樣，差啲撞埋牆。跟住我就話算啦，我自己落車啦，我自己跑去地鐵站。跟住喺我跑嘅途中咧，我就醒咗啦。個夢就係咁樣咯。跟住我用咗好耐先平復到，因為真係太震啦，超級恐怖咯〜